邊度嚟？呢個嗰條貓尾係嘛？你起碼知道佢係圓嘅。哦。呢個好似戒指係圓嘅，貓係圓嘅。你要知道你唔好離開咗。咁點搞咧？大家畫貓都係嘅。你要記住咧，你支筆唔好太過企理。哦。首先一嘢懟落去。OK。放膽啲懟，仲有貓個嘢。呢個頭嗱圓啲。圓翻啲，有意無意呢度過翻嚟。OK。得。呢度重筆頓落去，一拉小心啲啊！係咪穿㗎咧？張紙會，我已經 feel 到佢就嚟穿㗎。係啊。一拉到佢，一拉翻隻肥貓出翻嚟，呢度一筆頓翻佢，呢個頓翻佢。條貓尾要頓翻。係嘛？咁嗯。起碼望落去咧，就執咗佢嗰個咩先？呢個耳仔咧，可以稍為尖翻少少。呢個耳仔尖翻少少，跟住呢度咧，呢嘢好肥啊！係嘛？